終於有人留意到咯喎，係啊，冇錯啊！今日我呢一身造型，因為今日係中四嘅第一集播出啊嘛，咁我都希望係以我第一集嘅呢個造型嚟同大家見面嘅。好有心，所以我真係做翻祝君好嘅造型咁，真係好戴翻有心。副眼鏡，着翻同一件褸咁樣樣，係啦。真係好有心，我係唔可以着翻我第一集嘅造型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第一集個造型咧，嗰套衫嗰個綠色係同我哋後面呢個綠布係一樣，透明嘅。係啦，我就會得翻個頭喺度同大家做直播，咁所以咧我就掹車邊啦，着第二種綠色同大家一齊啦。咁啊，見到咧好多人咧就見到雨辰好開心啦，跟住不停喺度讚雨辰好靚仔啦，好靚仔啊！我可以近距離睇到啊，大家唔好太羨慕我。我覺得即係雖然係着翻同一個造型啦，但係同之前即係比緊賽嘅時候，即係嚟相比，其實真係有差別好大。因為近排真係要準備我開 show 啦，所以係不停努力地減緊肥。好慘啊！佢頭先咧，因為我哋 chat room 咧，即係如果上年有睇嘅朋友都知道咧，我哋小編其實對我哋好好啦，即係會準備好多零食啊、薯片啊咁樣好多嘢啦。跟住頭先問佢所有嘢都話，我唔食啦。跟住然之後就 feel 到佢就係淨係飲無糖茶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但係咧講開造型，我哋唔好走太遠先。啱啱過咗嘅台慶好犀利喎，你好犀利喎！你攞到呢個最佳 pose 獎喎。Thank you。同埋咧，當日嗰個 like 數咧，聽聞咧，你係一直咧都係遙遙領先喎，即係你真係要喺呢度多謝你嘅神粉們喎。係啊，即係首先即係多謝文子 Super 啦，即係俾即係搞咗呢一個最佳 pose 獎咁好玩啦，俾我哋大家有個機會可以去即係同啲粉絲有多啲互動啦，同埋要好多謝所有支持我嘅歌迷朋友啦，多謝你哋嘅投票啦，令我可以攞到呢個最佳 pose 獎。我喺度自製啲聲效俾大家先。